我哋咧就頭先淨係咁樣短短咧就聽阿鐘老師咧已經咧就分析咗同埋咧講咗好多歷史嘅背景俾我哋聽啦。咁但係咧，我而家就覺得咧，原來作畫咧，我哋就咁欣賞阿老師一幅畫咧，就以為阿老師淨係喺一個畫室裏邊咧，淨係咧突然間靈感嚟咧就畫畫。原來背後咧係做咗咁多嘅功課嘅。其實阿 Gerald，我一路聽阿鐘老師嗰個講解咧，我就明白我同鐘老師之間嘅分別。點解我做唔到藝術家？我想做你喎，但係你做我都冇用㗎，係咪噏幾個 number，撳幾下得咯喎。唔係淨係噏個 number 咯，有咩嘢啫？冇意思㗎，係嘛？我哋嗰啲幫唔到人哋欣賞嘢。其實你哋兩個咧有好多 similarities。嗱，阿老師咧就係講呢啲 Mesopotamia 啊，你咧就諗好多隻唔同股票嘅名啊。咁其實咧，大家個分析咧，其實都係唔會話太過唔同嘅，只不過你哋分析嘅嘢係唔同嘅啫，個對象。即係我其實講一樣嘢咧，就係嗰個本身個人嗰個性格啊，即係其實呢樣係好重要。係冇錯。因為嗱，阿鐘老師咧，你睇到佢咧好博學，藝術家咧，佢好仔細。因為我點解話做唔到鐘老師咧？就係其實我講呢樣嘢咧，就係希望嗰啲家長咧，即係有時會睇翻個細路仔本身嘅性格。佢適合做啲咩？你唔好強迫佢。係冇錯。係啦，嗱，鐘老師個人咧，佢音樂你諗下樣樣嘢都得嘅。其實音樂咧係又好，書法又好，畫畫又好，全部需要咧好仔細，係揼好多時間去練。同埋如果你唔中意咧，你會覺得悶到不得了㗎。冇錯冇錯。係咪？喂，彈音樂喎，你唔係一彈就即刻成首歌出晒嚟㗎嘛？可能都係叮叮揼揼，叮叮揼揼，幾年係咪幾年啊嘛？起碼幾年。我發覺鐘老師咧，佢係一個好有耐性、好仔細嘅人。所以頭先你聽佢講嗰啲歷史嗰啲咧，sorry，我冇辦法。你而家叫我講翻一成咧，我唔掂啊，我都講唔到出嚟嘅。所以即係每個人個性格唔同啦。我咧就係比較邏輯性嗰啲嘢。即係你如果你叫我去邏輯推理分析嗰啲咧，我就強項啦。我想問你一句，咁禮拜一個時間，阿 Ben 哥咧隨時有幾個 number 袋住嘅。嗱，我講幾個俾你聽先。可以執藥咁樣。嗱，我講幾個俾你聽先。你可以考慮下嘅。嗱，佢永遠都有個4字嘅。永遠咧有個8字嘅。係啦，咁咧仲有37。阿 Ben 哥係咪37？咁12都係嘅，12都係嘅。嗱，你起碼記住呢4個先。不過千祈唔好跟住呢啲 number 去買喎。我想問一問阿 Ben，你就即係喺金融界裏邊都有啲見地啊，同埋有啲建樹啊。咁應該對每一日對嗰個所謂叫做嘅嗰個銀碼嘅上落啊，咁都非常之大啊，係嘛？即係我唔知幾多，可能都係求9聲、億聲啦嚇。咁喺呢個過程裏邊，你會假定嗰個唔係你嘅，你又會點樣嘅心情去有咩心情？係你嘅，你又會有咩心情咧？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係自己嘅話咧，就緊張好多嘅。因為喂，到頭嚟計數嗰個自己承受噶嘛，係因果就自受噶嘛。但係你人哋嗰啲咧，你最多話我做得唔好，sorry，我已經盡咗力噶啦，我做得唔好，咁係做唔到嘅成績。我可能唔識問，而係話，我覺得你即係你喺選擇股票嘅時間，你個落取嗰一剎咧，會唔會有分別心咧？有㗎。你落取嗰一剎，你要睇好多嘢㗎嘛？喂，究竟我而家應唔應該落取先？咁呢個係咪應該係咪嗰個 number 係唔係我嘅對象先？有冇其他更加好嘅對象先？即係會睇好多嘢咯。所以其實頭先你反而調翻轉頭，反客為主喎，鐘老師你。唔係我好奇怪咧，譬如有陣時一個每樣職業都係咧，你會有啲好巨大嘅一啲選擇，譬如不論任何行業都係有利益上嘅選擇。咁啊，當選擇巨大嘅時間，嗰一剎那你係究竟佛家成日教我哋貪嗔痴裏邊唔話唔好貪，又要適可而止啊，平常心啊。咁大佬嗰球嘢，如果喺我面前，我點平常心啊？即
即係喺我角度就唔係咁易平常心咯。咁我就係想問下喺你嘅專業角度，譬如你將嗰球係你嘅，同埋唔係你嗰球，你嘅分有冇分別心咧？同埋你會唔會影響到你嗰個選擇嗰樣嘢咧？其實係一個態度咯，嗯即係我自己個即係人哋就會覺得就話啊，你佛教徒啦，咁就好多嘢都話唔着緊啊，諸如此類。其實唔係嘅，即係我一樣會緊張，認同係嘛？只不過係話我會係用一個比較上客觀啲嘅方法去了解翻嗰樣嘢。就唔會話淨係睇嗰個表面嗰個現象，即係我哋成日講話係最緊要有個 insight 啫嘛，即係我哋講 wisdom 啊 insight 都係呢樣嘢啦嘛，即係我唔會就咁睇個人哋講乜我就去聽乜咁，我會真係自己去做功課，去做分析，去了解。好啦，當我做完晒呢啲嘢嘅時候，我就開始要做個決定。咁我做個決定嘅時候係基本上係都係一個比較上客觀啲、冷靜啲嘅決定。咁至於出咗嚟嘅結果咧，係唔係我控制㗎啦？我唔理㗎啦，就係咁樣樣咯。不過我反而我頭先我想講嘅咧，就係阿鐘老師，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即係睇一啲嘢嘅時候咧，可能都會係有一啲叫做成見。事實上未必一定係咁嘅，即係譬如你會睇到我嘅話，你就會覺得話你要工作可能或者好緊張啊咩物啊咁樣。咁我睇到你哋啲藝術家咧，我成日都有個錯覺咧，就係話都呢啲人有兩種人嘅，一係咧就自己本身好有興趣，就唔介意生活嘅；一係本身自己咧就生活得好掂嘅。唔係啊，我都要生活。唔係，我就話俾你聽，我就係即係人好多時對某一啲人嘅，佢會有一啲想法，而啲想法未必一定係真正嘅想法。其實咧，生活咧喺我角度咧，好難講，每人嘅生活方式唔同。係有啲人咧你俾佢揸住好多錢，佢都過唔到一日。咁又爛賭又成咁嗰啲，就俾幾多億，佢一日都可以冇晒。係喺我角度嚟講，我話俾我一日使幾多錢，我一日最多使300蚊嘅啫，最多。以為咁好易搞嘅啫喎，好易搞，冇錯。嗱，而家我又唔使一日300蚊我淨係食啫。嗱，咁樓我又唔使啦，即係我已經甩咗欄啦，係嘛？咁我淨係食啫，係咪？咁淨係個人嘅食。咁啊，譬如子女咁，我又已經預備咗一筆啦，係嘛？咁我喺個人嘅使用食裏邊買衫嗰啲唔計啊，我講係每日嘅食用啫。我係一日300蚊，咁我預埋我嘅水費啊、電啊、煤，咁我劈3-4千蚊內應該夠啦啩？嗱，咁啊，張兄，好慳。嗱，我喺度免費提供一個財務嘅規劃俾你啦。係啦，即係好多人就話喂，我究竟夠唔夠錢退休啊？嗰啲咁嘅嘢咧，即係我成日都講啊，有時咧我哋係揾果農嘅，只不過自己唔知嘅啫。咁如果因應你個狀況嚟講咧，你一個月應該1萬蚊夠晒啦。差唔多萬零蚊。萬零蚊夠晒啦！你頭先話300蚊一日啫嘛，係咪？即係你萬零蚊夠晒啦。萬零蚊夠。好啦，嗱咁你萬零蚊夠晒嘅話咧，你將佢乘大400倍。如果你而家擁有400萬、500萬咧，退得休㗎啦，係啊，退得休㗎啦，係啊，所以你好安心㗎啦已經。所以我係半安心咯，未好安。有人生好多嘢你唔知，你唔知喎。咁啊啱。即係我成日覺得我係好感恩，即係可以個天俾我，雖然我都係好努力，但係好多人仲努力過我。係。即係我感恩在咩？就係話個天待我不薄，佢唔俾我好有錢。好有錢我會身痕。你而家都算名成利就㗎咯喎，佢俾我可以好嗰啲係屬於西外嘢，我又唔理佢啦。即係佢俾我可以好安樂，每一日可以喺度畫畫。我梗係唔畫畫唔揸支筆咧，或者唔坐個琴度一陣咧，我就身痕。佢一俾到咁嘅機會俾我，我已經好滿足。佢俾我有竇喺度瞓覺。其實喺對於我嚟講好滿足，我係好感恩，所以我感恩我其實咧，我係畫咗觀音菩薩，令到我個心啊清淨咗。呢個係真係多謝㗎。佢可能有啲人我啲同學話你會咩？你如果你做大音啊，Hello 唔知啊，或者可以好似話齋，你可以突然間好似你見得多啦，有得人炒股票97前嗰陣時，有得人炒樓。跟住燒炭王又有，發亦都有，我有同學炒過百億，跟住而家失埋蹤，人都唔見埋，係炒樓。報紙成日上頭條，而家人都唔見埋啲。
你唔知啊，但係我起碼我係開心。嗯。即係我開心在唔係話人哋話你做乜開心係我真，而係我開心在我一揸嗰支畫筆，我可以創造我嘅景啊！嗰、個景係一種可以令我無遠弗屆，喺一個無限喺一個冇止境。一做呢個時間，但係有一樣悲哀就係話咧，我創造完嗰幅嘢之後咧，我就最多對3日嘅啫，跟住我要劈落倉底又要下一幅，所以我每一次展覽咧我就非常之珍惜要望清楚。不過，鐘老師，我覺得咧，你真係一個好有福氣嘅人。係，因為點解咧？點解咁講咧？即係其實好多人咧，你話真係要真正問自己啊，即係有時都要反心自問，有冇一啲嘢你會覺得係有興趣，係會令到自己嘅開心嘅咧咁？同埋你最特別咧，就係興趣咧可以轉化成為你事業啊！係同埋你而家嘅畫咧，亦都有咁多人收藏咧，所以你諗下你自己差唔多，好似你頭先所講啦，你講笑咁講啫，就係話你畫完哇，但係可能擺2天、3天都已經俾人哋請咗去或者拍咗佢啦。係放咗落倉底。你唔好亂處理啊！阿 Gerald，我順便提一提你咧，尤其是你嗰啲拎去投嗰啲慈善會嗰啲咧，你都收藏好多㗎啦，少少啫。第日俾阿鐘老師過鑑賞下，鑑賞下先，真定係假嘅。再講講啦，如果譬如我其實我每次譬如有啲新稻草啊咩嘢咧，我都會捐嘅。譬如好似以前溫暖人間啊咁我或者焚香啊好多咁我都會捐。如果你哋呢度需要到嘅，感恩你先，出聲啦，多謝你先，多出聲。我哋真係需要嘅。其實我嘅作品咧，係。我除咗有部分咧係因為俾博物館啊捐嗰啲，即係特別精嗰啲咧，其實我都唔賣嘅，係我嚟捐。因為點解咧？我覺得俾賣咗佢咧，你筆錢俾我唔係真係咁大意用，20萬30萬俾我都係數字遊戲。我每日都係使咁多錢就真係。係嚇，我最多嗰日都係使500。最多買多件衫靚少少，咪使多1-2千咯。咁你咪又係買衫，一年都係買1-2次啫。係啊，但係你捐一幅作品出嚟咧，而係喺一啲佛教團體，佢哋真係可以因為透過拍賣而得到一啲金錢咧，去幫助佢哋嘅話咧，其實咧你係做咗一個好好嘅功德。咁呢個唔理啦，捐咗出去就又係即係有啲好嗰啲咧，我多數俾博物館或者俾啲乜嘢，就係俾公眾人睇。老師，不如同我哋講下咧，而家有邊幾間博物館咧係收藏咗你啲作品？廣州美術館咯，廣州美術館有收藏。香港咧？香港冇，香港唔知有買，但係唔知佢有買啫。佢買咗未必一定係。我話俾你聽，香港美術館同香港政府咧，其實買咗好多藝術家嘅畫。係啊，即係買咗就平喺一邊。哦，每一個時期佢都有買。即係等於圖書館咧，都有收藏嘅。每一個新嘅作家，佢都會買1-2。係買咗拎唔拎出嚟咁解啫。好多都冇拎出嚟。講開阿鐘老師啊，講開投資咧，我又發覺到原來咧藝術品都可以投資。藝術品直情好犀利添。係啊，但係藝術品咧。講下藝術品投資啊，因為我自己都有，係啊，同埋我自己都有拍賣會，我都會成日都去。嗱，藝術品投資咧，你只可以投資新嘅藝術品，同埋千祈唔好投資超過50或者100年以前嘅作品。嗱，因為點解咧？點解咧？你聽我講先。係咯，唔係越老越好。No，理論上就係咁樣。係咯。咁石頭夠老啦，過萬年你執個石頭翻就得啦。係。舊嘅藝術品咧，唔係一定舊係好。喺嗰個藝術品舊咧，係一定要在生嘅。第一，要佢在生嘅畫家已經有名氣，或者薄有名氣，只不過際遇不清。際遇不清唔係代表佢啲作品唔好，而係都有人寫嗰啲畫係好嘅。咁寫咗之後咧，就會呢個林風眠係其中一個，係嘛？冇乜幾個張大千可以在生可以咁富貴。佢一日教做有一個藝術家，第一要長命。第二要 talk 得，第三要畫得。talk 得即係要交際得，畫得即係要畫得啦，咁啊畫得啦嚇。第一就要長命，呢3樣缺一不可。你要做一個成名嘅藝術家。不過你舉張大千嗰個例子，我覺得都舉得好好。不過咧，張大千亦都大家都知道啦，佢好多係佢模仿人哋嘅作品。嗱，所有嘅藝術家都唔可以無中生有嘅。
在佢未曾成家之前咧，佢一定要跟前人嘅作品或者前人嘅，譬如一個發明家好，或者一個學者好，佢都要研究前人所有嘅著作論文等等，攞佢嘅最好嘅見地，不同嘅見地綜合埋。就算愛迪生發明電燈，都唔係佢一個發明嘅，佢都係綜合晒所有嘅然之後攞嘅然之後轉化成一個你自己獨有嘅見地。咁呢個轉化過程裏邊咧，就考你個人嘅資質啦。所謂資質者，你嘅智慧啊。所謂智慧者就係你嗰個所謂叫你除咗吸收完之後，你可唔可以有一個清淨心去個人素養嚇個人素養清晰去轉化成一種叫嘅風格，即係叫你個人嘅語言啊，獨特語言去演繹翻出嚟。係啦，等啲人一睇就知道呢啲作品係係啦，係你噶。譬如你張大千早期話佢仿石圖嘅，再早啲話，超佢抄堆黃石忽啫。OK， 冇所謂。喺過程裏邊，你唔揾呢啲做師範，揾邊個做師範？呢啲佢做得好啱。不過咧，我又曾經睇過一啲書咧，就話張大千咧，因為佢要揾錢啊，所以咧佢咧就賣好多假畫。係啦，賣好多假畫。嗱，呢個咧，在每一個在生之人咧，佢都會有唔多唔少咧，因為為咗生活，尤其是以前啊，而家多窿路啊，可以教人教食。以前咧唔多唔少都會係啊，戰亂一定有人捧夠錢俾你畫一啲咁樣。咁呢個過程裏邊咧，你都不可稽考，亦都唔能夠稽。但係有一樣嘢，我相信叫青出於藍，就係佢可以仿教，但係佢只要佢嘅技藝。你買一張畫唔係買個名啊嘛，係嘛？你買個名就你即係等於個美女就睇個外形啫，咪即係啲木偶啫，係嘛？裏邊冇情嘅，道理一樣啫嘛。你買一張畫就係買佢本身嗰個風格，嗰一剎那嗰個同個作者嘅交流嗰個靈啊，即係兩個思想嘅一個所謂向一個直通嘅交流。如果你交流嗰個作品咪已經成功咯，即係佢可以喺好短時間用佢嘅張力。扯咗你嘅靈魂入去，感覺到呢張畫嗰一剎那你係忘我嘅，佢已經成功可以做到。咁你唔需要你嗰張作品係真定係假啦。只有邊啲人嚟咧？只係嗰啲收藏家，只係嗰啲以跨住個銀紙為第一符號嘅嗰啲人先嚟啫。但係咧，你阿 Ben 兄頭先講啊，佢話而家好多人炒藝術品，我就忠告而家啲人咧，要真係你係買一件藝術品。攞嚟收藏欣賞 OK， 買多幾件都唔怕，呢個係有益身心有益成。但係如果諗住將佢買咗翻嚟當係一個錢去升值，去擺喺第一位咧，得唔得咧？就唔好啦。點解咧？因為點解咧？因為你買一個作品翻嚟咧，佢唔係保證一定升值嘅。佢可以炒到好高喺當時啊，當咁樣。譬如而家嘅話，咩方力鈞啊等等，或者咩曾梵志啊等等，過億。炒到實際嘅價錢值唔值咁樣？呢啲咪傷痕文學係嘛？傷痕文學其實係咩咧？係一種即係喺文學家嘅角度咧，話一個社會嘅潮流，話一個嘲諷嘅一種手段文學，同漫畫係冇分別㗎。潮流漫畫都係咁樣嘅，係冇分別。真正好嘅藝術品應該係點樣？係要能夠啟發人哋內心嘅一啲情操感受。未必一定係作品形式作品，可能係一種行動。德蘭修女呢啲咪係啦，甘地呢啲咪係啦。佢一個過程裏邊係呢啲係藝術嚟，呢啲係無上藝術嚟，呢啲係佛陀呢啲都係㗎。無上藝術啊！係啊，呢啲真係無上藝術。你講得好啱，老師。係咪？因為呢佛陀呢啲咪係啦，甚至乎你好似耶穌都係㗎。係咪？因為無上藝術，即係你一個藝術品，你只係俾一種嬉笑怒罵嘅感覺。呢個只不過係諷刺時弊嘅一種。佢只係站喺嗰個某一個時代。係，但係佢經唔起考驗。譬如喺余光中睇蘇東坡係一種叫咩泛舟圖，佢一睇喺台灣博物館睇，突然間有感而發，我來呀咁想跳入去，即係嗰啲係俾你一種感染，一睇咗前人嗰種。係靚嘅藝術品，即係你等於你去堆黃石窟，雖然咁破舊破爛，但係當你企喺嗰個時間咧，如果你真係中意原始藝術美咧，你嗰一剎那你係靜默靜呆咗，
即係我有呢種感覺，嗯係唔想離開。嗯不過老師啊，你講起呢個敦煌石窟咧，我發覺你用嘅顏色咧，你畫你嘅觀音菩薩像咧，譬如我而家手持呢個卡片呢一張作品咧，你啲顏色咧，我覺得都有少少係受到呢一個敦煌嘅畫嘅啟迪嘅喎。直情係添啊！你睇我呢一批啱啱俾你嗰本書呢一批咧。完全咧，我係用一種即係我上一次個展覽咧，一批叫繁華盛世，緣變緣幻。一個由緣變緣幻意思，即係話我即係我又用咗佛教嘅思想，緣係不斷變。緣幻意思，緣幻意思就係色彩。色彩本身就係變幻嘅黑白。光明啊嘛，明啊嘛，由明點解會變無明，就係因為佢光不斷向前行就會有好多唔同嘅陰影角落。吸收啲光，個無明先會產生啊嘛。咁緣幻就係咁啊，其實係咁樣。咁然之後一個過程，即係其實色彩咧就會不斷變化嘅，亦代表個人生嘅無常。亦都代表一種人生嘅一種和諧，睇下你去點樣去望佢，點樣去斷絕佢。咁即係到今次一路邁向一個叫做相遇永恆。所謂相遇永恆者，即係話到其實我每一個人不同嘅行業或者不同嘅斗得我畫畫。阿 Ben 兄，你係一個金融家嚇，即係一個股票。但係你股票唔係就係睇 number 啊嘛，你要研究好多嘢噶嘛，背後嘅業績啊等等啊，或者係成個世界嘅大勢趨勢點樣啊？嗰個總統講嗰句咩嘢啊？總統背後有啲咩？嗰班神子裏邊有啲咩嘢想個世界點樣啊？我將啲紙幣上定落都係影響個股票咯，即係個道理一樣。哇，鐘兄都好專業喎，重要嘅因素俾你講晒出嚟啦。班門弄斧啫，即係畫畫嘅過程亦都係一樣。你唔係淨係睇個形式裏邊，係要睇嗰個形式係點樣，即係嗰個所謂線條同埋色彩，只不過係借助一個媒介去令你嘅精神去點樣去表達。最終嘅目的係點樣啊？就係點樣可以打暈你嗰一剎那。即係，所以我覺得咧，你而家卡片呢一幅作品咧，我覺得最特別咧就係除咗你個色彩用得我會感受到係有少少敦煌嘅色彩之外咧，同埋咧我亦都好喜歡一位西方嘅藝術家，佢叫卓哥，叫 Mark 卓哥。Mark 卓哥係啦，我發覺你啲顏色咧，嗱你起碼呢一幅作品咧，又有少少同佢嗰啲藍藍綠綠啊嗰種顏色有啲相似。我就好中意浪漫派嗰個時期嗰啲作品，包括莫奈啊，莫奈好啊，莫奈，印象派。我中意莫奈，即係我哋叫做浪漫派，都係嗰個時期。係。咁莫奈莫奈啊，或者係呢個 Mantes 嗰種我都馬蒂斯，馬蒂斯嗰種，或者係呢個大家斬，即係莫奈嗰時期，我主要係因為佢個尤其是嗰啲睡蓮啊，佢用好朦朧、好朦朧嘅色彩去做，但係俾你一種就係完全係阿彌陀佛嗰個好靜嘅感覺。完全係一種靜觀，即係觀賞嘅境。咁 Matisse 你又覺得點樣？Matisse 咧，佢嗰種係即係野獸派一種咧，佢硬，佢就即係等於金庸小説裏邊嗰個叫做《降龍十八掌》。硬來嘅，佢嗰種感覺就好似唔係咁玩得嗰種係玄門正宗嗰種玉女心經嗰種。即係個對比好明顯，對比好明顯啊！但係我就即係兩種感覺都可以嚟。